你民間就話抗日神劇啫，你日日都話抗日神劇噶啦，但係其實佢哋自己唔係咁噶。當然有啲嘢我唔能夠喺度講啦，有啲嘢唔能夠喺度講啦。但係你翻查翻資料，你就知道我講緊啲乜嘢噶啦。係啊，呢個係外交風波，唔通你嗱我咁樣講啦，佢講咗啲咁樣嘅嘢，日本可唔可能道歉咧？我認為日本都唔可能道歉嘅喎。係啊，你日本唔可能道歉啊！你話禁止去，你可以點樣禁止到人去咧？啊，可以點樣禁止啊？我覺得就喺簽證方面，明年嗰班人續唔到簽，呢一個可能性最高。喂，但係調翻轉喎，我又覺得可以喎，我又覺得可以喎。點解啊？喂，咁我去日本咪唔使咁多同胞咯？你都知㗎啦，你同胞一多就好麻煩㗎嘛。